Hello，各位大家好。咁今日呢個環節呢，我哋就會講下呢一位影寶先生。叫做如果大家有留意佢嘅片嘅話，如果大家有留意佢之前嘅片嘅話，咁大約係4年前啦。咁佢就係喺移民咗過去英國嘅，咁喺香港移民咗過去英國嘅一位 YouTuber 啦，咁影寶先生啦，最近呢個影片呢，咁就講話佢喺英國呢就唔係好習慣呢，即係真係即係唔係好適應啦，咁就亦都有表示啦，話揾工方面呢就相當之困難啦。即係比較困難啦，同埋咧就如果大家有留意佢尋晚嘅片嘅話，佢都有講話係會宣布將會回流翻嚟香港嘅。我覺得咧係一個明智嘅抉擇咯。因為點解咧？其實我之前我都講過嘅。其實咧，雖然我就冇移民啊，但係咧我都知道英國嘅嗰個就業嗰度咧係比起現時喺香港係比較揾工咧方面咧係比較困難嘅，同埋咧真係㗎，比較係各方面啦，同埋咧我都講過，上一次我都講過，而且你喺當地喺英國，就算你出門嚟講，你搭車嚟講，如果你真係喺當地嚟講冇車嘅，咁真係比較係唔係咁方便嘅。就同埋咧揸車咧，亦都唔似喺香港咁樣係真係咧有陣時咧喺嗰邊咧真係咧閒地咧揸1-2個鐘頭都唔係話咩意外嘅事嘅2個分鐘係好長途嘅一個揸車嘅旅程嘅。同埋搭車真係冇香港咁方便啦，知道真係嘅，所以咧佢今次喺呢個睇尋晚嗰度節目嗰度咧，如果大家有留意，係呢位影寶先生咧，英奇先生啊，佢叫英奇啊，我記得如果我冇記錯，應該叫英奇嘅。應該就佢係喺尋日嘅節目就講咗啦，宣布咗話即係將會公佈佢將會宣布佢回流嘅日子啦。我覺得佢應該就係一個明智嘅決定啦。喺呢度咧，我覺得咧真係㗎。總結一樣嘢啦，去到英國係即係一個移民嚟講咧，係比較係難適應嘅希望影寶先生返到嚟發展順利啦。好，拜拜。